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K，又到咗 KK 數碼頻道嘅時間啦。嗱，大賽過後啊，大賽過後整場全例夜宴，你睇下嗱，真係唔爆有鬼啊！如果估唔中又會慘敗噶啦。嗱，星期三咧，沙田就編埋咗9場嘅全例夜宴噶。報名碼係爆棚噶，即係1650咧係可以跑14隻嘅，場場1650都係14隻噶，咁1200就12隻啦。其實泥地嚟講啦，我覺得12隻好頂磅噶啦，跑到14隻咯，我覺得太多啦。拆組已經拆到亂晒龍噶啦。跑9場，頭場開跑時間就係6點45分嘅。停賽騎師跑完啲大賽就家都停啦嚇，唔好煩啦。咁就艾杜拿啦、巴道啦、毛顯東啦、希威森啦。下次停嘅就有黃志宏嘅。咁復出嚟講就有楊明倫啦。何澤堯就唔使講啦，今季應該見唔到佢噶啦。咁至於3T 同綠寶獎就要稍後睇下馬會公佈啦，睇下有冇多補先。琴日場打比咧就谷中人散。你要問我琴日場打比點睇啦？贏就贏在騎師啦，贏阿衛紀力啦，即係成場馬佢係慳晒啦。霍榮升就全部有咁蝕得咁蝕啦，亦都唔怪得佢嘅，因為佢抽過14位咧，咁個跑法都係兩種跑法嘅啫。呢一個跑法咧係無可厚非嘅，但係咧即係要拿捏得好好咯。如果當時嚟講咧，霍榮升如果唔使留到咁後啊，或者再跟翻前少少，或者喺中唔入直路之前黐翻個馬群近啲嘅話咧，呢場馬就佢贏噶啦。咁有時真係好難，即係嗰個拿捏。遇啱衛紀力真係發揮到100分啦，就慳晒啦。即係呢場馬如果慳少啲都唔掂。祝願拉屎做21秒39嘅呢個咩概念啊？好多時大家講尾段做22秒幾嘅一個嗶哩吧啦，而家祝願話俾你聽，佢係做21秒39，1秒39唔係大晒噶嘛，即係你爭咁遠，你追咁多馬位，即係我成日都話咧，即係有時你爆幾多尾段都好啦，你距離太遠追唔到，人哋唔係停咗等你追咁，你可能做22秒幾，咁人哋對手可能都係做22秒，對手可能做23秒，咁你追得幾多個馬位？有時我自己跑馬咧，我係比較中意一啲跟前守好位嘅馬噶，即係你喺後邊爆係好好睇噶。如果贏馬好精彩嘅，如果琴日場打比你祝願係贏到嘅話咧，係好精彩。贏唔到咧，你一念天堂一念地獄噶啦。跑馬就係咁啊，即係有時啲馬咧比較被動咧，就係難跑啲。即係琴日有隻精彩咁咧，呢啲馬又係比較被動噶。你下要爆一段上嚟啦，佢有噶，好似攞位嘅時候開頭唔係好順暢咯，人走咗啦，然後再喺人哋出邊再追翻上嚟，咁咪蝕咯。俾人分咗一半條位置 Q， 真係步步贏一步和，佢就係嗰步和，真係冇計。有2場馬咧，好值得大家攞嚟做一個參考嘅，即係喺網